喺世界嘅一角，有幾條麻甩佬正喺度努力尋找材料，希望研製出一煲驚天地泣鬼神嘅絕世好湯。當中材料包括卜卜脆嘅美女一對，戇誇誇嘅野獸一對，陰陰濕濕嘅箭嘴4把，無無聊聊嘅口水一揸。先將美女與野獸出水攪拌，再用4把箭嘴吹埋一揸口水，呢煲就係令人得到諗脷嘅麻甩老火湯。有請咁多位麻甩佬主持人，暗雀。第2日打邊爐真係正。阿森，連續打2日邊爐會唔會死㗎？街中，我唔揸車啦，好貴呀！八阿哥，撲街啦，打仗啦！好，歡迎收聽8月30號嘅朝頭早凌晨嘅麻甩老火湯。今晚呢有4位主持，我係八阿哥，我係銀雀，我係街中，仲有阿森啊！咁啊，銀雀第2日打邊爐，係啊，咁熱嘅天氣打2日啊！其實唔係好熱啫，而家 OK 喎，反而 OK。今日嗰個熱同尋日嗰個熱簡直係有得揮喎，大家。但係你講緊係晏晝，我唔係晏晝打啊嘛，晏晝熱啫，我而家係夜晚黑打啊嘛，係凌晨添，係凌晨，唔係凌晨之前咯，係凌晨之前打。咁同大家睇睇天氣啦嚇。現時室外溫度呢24度，連埋濕度會有31度嘅感覺，相對濕度呢76%啊，吹緊每小時1公里嘅北風。今晚呢會比較多雲少少啊嚇，最低溫度將會降到19度啊，加埋濕度呢會有25度嘅感覺嘅。至於聽日星期五嘅晏晝呢，將會多雲少少，最高溫度呢29度，連埋濕度會有37度嘅感覺。至於星期六、星期日都會係比較多雲少少嘅，平均溫度呢都係26、7度左右啦。至於到星期一呢個長週末呢，會有少少嘅雨落下，平均呢都有5毫米嘅，最高溫度26度，即係都係濕濕地。濕濕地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好多朋友我諗都會趁呢個最後即係開學前嘅一個長週末，咁啊出去玩下，應該都唔會留喺呢個多倫多嘅咧。多倫多咁悶係咪？其實好多嘢做嘅，不過問題咧，留喺多倫多咧有一個好大嘅代價要出現啊！個代價係咩啊？個代價就係我頭先講唔揸車個代價咯。係啊，啲油好貴啊！好貴啊！唔係講笑啊，即係過咗12點，即係你而家聽到嘅話咧 ，too late，too fucking late。價係上升1.7仙一公升，去到136.2啊，136.2啊 ！Oh my goodness！好彩我仲有大半廳油唔使入字。喂，呢啲咧唔係短期性嘅，我覺得，因為咧醞釀緊，大家都知啦，醞釀緊呢個敍利亞呢個局勢啊，咁啊，應該呢個油價咧，大家普遍呢個零2個禮拜啦，都會見到喺差唔多136呢個水位嗰度啊。我覺得嘅吓。咁如果打開有條路，係咪繼續貴落去咧？打開有條路，當然係繼續貴落去啦。你唔還記得我哋上次加得咁金嘅時候，已經係講緊幾時啊？伊拉克嗰陣時啊，但係伊拉克都冇136咁多啊。唔係嗰陣時未去到，佢嗰陣時我哋入緊油係90零咁樣啫嘛，突然之間嘣嘣嘣嘣嘣跳到上去3個位噶嘛，你唔記得咗啦咩？記得，咪就係990幾，然後變咗100幾、110最多係咁多。係啦，咁啊當然打仗啊嗰啲什麼黃金啊、油價呢啲，通通都會升噶啦。不過呢啲唔係我哋嘅專長啊，咁啊我哋就費事喺度講啦，費事喺度拋絲包啦，有缺啦，有缺啦。OK，開始翻我哋今日嘅節目啦。今日開始嘅時候，俾我講句嘢先啦，都唔係一句咯。都俾我講一段嘢先啦。今日見到一單新聞，睇完之後咧覺得好唏噓啊！又要轉音樂噶咯喎，又要尋晚唔記得咗幫自己轉音樂添。點解唏噓咧？嗱，大家都打機噶啦，即係大家都有打機噶啦。有冇打呢啲 online game 咧？絕對有，因為而家都喺度玩緊。有，點解冇啊？嗱，咁啊個個都有玩呢個 online game。還記得咧喺多年之前咧，未香港有個小朋友咁啊，唔知喺網上面俾人呃咗啲寶劍啊，定係唔知呃咗啲咩武器啦咁樣。咁佢就喺個窗嗰度跳咗出去，跳樓自殺。記唔記得有單咁嘅嘢？我好似係聽過，但係我唔知係咪香港。我知道美國都有好多單咁嘅嘢咯。我美國都有冇？有嘅。哦，咁啊，早排咧香港咧有個男仔，咁啊佢係讀中6嘅18歲仔，咁啊同阿爸阿媽啦，同佢祖母即係阿婆係咪啊？定阿嫲一樣。祖母係應該阿嫲咯，阿嫲祖母先係阿婆。OK，咁啊同佢阿爸阿媽，同佢阿嫲，咁啊同埋佢細佬咧，就一齊住喺香港某一個屋苑嗰度啦，咁樣。咁啊呢排
因為放假啊嘛，暑假，咁佢咧就自己喺屋企咧咁啊打機，咁啊成咗咧一個癮，因為打咗咧都2個月噶啦，咁啊打嗰啲咧就係我哋玩嗰啲嘅 online game，咁啊佢咧有一日咧就諗住不如俾錢呢間公司，咁啊等佢可以換翻啲譬如遊戲裏邊嗰啲錢翻嚟啦，咁樣，咁佢就去咗銀行嗰度過數俾錢，咁啊但係俾完錢翻到屋企 check 下自己 account 嘅時候咧，就唔發覺嗰啲錢有入到個 account。咁佢就覺得奇奇怪怪，咁我想問下邊一個 account 先？佢自己打機個 account 啊，即係銀行 account。銀行 account 你係睇唔到，銀行 account 因為你冇咗錢，係啊，所以唔會見到。係你個佢嗰個遊戲裏邊嗰個人物嗰個 account 裏邊咧，就唔覺嗰啲遊戲幣啊或者嗰啲積分咧有多到。其實我想問下係即係幾多錢？唔好問我幾錢，唔知。唔好問我幾錢，好我唔知嚇。OK， 咁啊，大約我諗都幾百蚊至幾千蚊不等啦，一個中學生係咪？咁啊，佢覺得奇奇怪怪啦，咁啊打電話去嗰間嘅公司，即係賣遊戲幣嗰間公司度睇下發生咩事。咁啊，但係咧對方咧即係呢間公司咧就話咧冇收過你錢喎，小朋友。佢係咪俾嗰啲即係佢係咪去錯西買錯嘢啊？買錯胸圍，即係買錯 bra，唔係嗰啲，即係講緊係你知有啲咪好似嗰一。即係譬如你let's say我哋玩 FF 嘅，佢有啲 fan 西或者係賣嘢嘅西係好似嗰類型啊嘛。咁確實佢係真係香港有好多呢啲賣遊戲幣嘅網站啊或者公司咁樣嘅。OK， 咁佢呢就真係確實真金白銀俾咗，但係對方呢嗰間公司呢就冇過到任何嘅遊戲幣啊或者積分俾佢，咁佢呢就懷疑呢俾人呃個錢啦。咁啊翻到屋企諗下心心不忿，咁啊等佢阿爸阿媽出咗街，佢阿婆又唔喺屋企，個細佬啊出咗去補習嘅時候呢，一打個窗喺22樓一嘢跳出去。哇！我真係想問下點解要咁做喂，咧？香港啲樓唔係大部分都有窗花嘅咩？哦，嗰個窗花流流地喎，其實。但係唔係喎，但係香港通常都係有嗰啲咁嘅窗花噶啦嘛。有，但係你要跳落去嘅話，個窗花都攔你唔住嘅。一個螺絲批都搞掂啦。咁啊係，但係如果你要死，你上天台跳算啦。冇咁方便啊嘛，一打個窗就跳落去啦。唔好研究啊，但係為咩？為咩？為咗就係唔忿氣咯，條氣唔鋸咯。又帶到咗另一個問題啦。而家啲年青人18歲嚇，咁係咪應該即係點講啊？你要冇咗錢或者你人哋未整好，你咪去揾個原因出嚟解決個問題咯。咩叫即係唔鋸咁就要跳樓？唔鋸係應該要去 solve 個問題啊嘛，唔係要死噶嘛。唔係普遍而家香港嘅，我唔可以話小朋友啊。OK， 啲年青人啦，係 IQ 同 EQ 雙 Q 都唔夠嘅，乜 Q 都唔乜夠 Q 都唔夠嘅。OK 啊，即係 IQ 又冇啦 ，EQ 又低，咁啊，所以咧自己諗下，越諗就越好似好抌春咁樣，哇！跟住唔得啦，我要死咁樣，一打個窗就跳出去。可憐佢阿媽就有人通知嗰個你個仔跳樓啊咁樣，佢係翻到去唔相信自己個仔死咗，喺條屍隔離，即係條屍已經跳咗落去喺個地下嗰度啦。OK， 咁啊佢阿媽就喺條屍隔離3粒鐘陪住條屍。咁其實咧呢樣嘢即係唔捨得咯，係好，你唔覺得好慘嘅咩？呢啲嘢，即係你阿媽養到你咁大，你為咗唔好話唔知幾多錢啦，幾百蚊、幾千蚊走去跳樓，係咪有少少過分咧？我覺得唔係叫慘咯，呢啲係叫蠢咯。唔係蠢係個人係蠢，跳樓啊蠢，但係慘係屋企人慘咯。咁啊係屋企人就慘，呢個係一個家庭悲劇，就係香港嘅悲劇咯。不過諗深一層，會唔會係佢讀完中六咁而家入大學，佢個成績唔理想都可能係其中嘅原因嚟嘅。佢成績唔理想嘅話，佢就讀唔到大學啦。唔係，即係佢可能入唔到啦，即係放咗榜咁，跟住即係前路茫茫咁樣咁乘機啦，可能。唔知啦，咁啊，但係都係蠢咯。有一單因為打機而喪失自己嘅性命，我覺得真係點講呢？你又唔可以話關個遊戲事喎。唔係，絕對唔關個遊戲事，係即係好似你話，即係而家啲年青人啊，係咪年青人定年輕人啊？年青人，我啱啱第一次就係，總之年青人咧，佢係受唔到呢個打擊咯，而家係年青嘅年輕人。是但啦，總之咩人都好，總之而家新一代嘅係受唔到打擊咯。但係唔可以話唔關個遊戲事嘅喎，即係好多聽到新聞，遊戲令到人哋懟冧咗人哋個親人，有啲遊戲令到自己跳樓，人哋令到自己死咗，或者人遊戲令到其他嘢，好多遊戲都係令到有咁嘅嘢發生過嘅咯。唔係咁，但係你而家講緊係話佢唔係即係佢俾人呃，佢俾人呃咗幾千蚊啫嘛，唔關個遊戲事啊嘛。呃添，佢可能唔係俾人呃㗎，可能只不過銀行搞錯咗，佢銀行查一查之後話係搞錯咗，再幫你入翻又得。再唔係話可能公司搞錯咗，然後之後去追多佢2追之後可以攞翻又得。咁你
根本就唔係話俾人呃，佢做咩咁快下報警都得啦，快快脆脆。係頭先你講嘅嘢係絕對係正確嘅，但係都係好似唔關個遊戲事喎。即係你覺得遊戲啲暴力嗰啲嘢冇關係嘅？嗱，你不如咁講啊！因為如果有啲人就係話，喂，我俾人呃咗把劍，我跳街乜鬼嘢都好啦。而家佢係俾人呃咗錢，未 solve 到，其實唔關個遊戲事啊！個遊戲根本未經佢手，佢啲嘢都未經佢，咁咪係咯，咁咪係咯，即係話都唔關佢事咯。呢一單 case 咧就唔關事，但係我話遊戲對人冇乜影響咧就唔係。拗完未啊？唔係呢個呆咗我同大哥完全我好似完全睇咗城市論壇咁啊！兩個阿伯喺維園嗰度咧，你一言我一句咁樣咧，大家互相插。但係姑勿論點樣都好，唔係遊戲係要打噶。OK， 即係唔好話唔係叫大家話直情唔好玩啊，或者俾你個仔唔好玩遊戲，適量係 OK 嘅。咁啊，但係你都要教育下你個仔嗰啲 IQ 啊、EQ， 總之乜 Q 都要教下佢，就唔好為咗啲咁少嘅事而輕生咯。呢條命係貴過晒所有嘢噶。OK。好，講起 IQ， 講起遊戲，不如我哋沖淡下佢好冇啊？係沖淡啊！橫掂呢一 part 講開遊戲，咁我又講一講啦。任天堂同我哋開咗一個好大嘅玩笑，任天堂佢係錯晒，佢係同佢自己間公司同埋嗰啲股東開個玩笑。開咗玩笑就係嗱，咁大家咧如果有跟開以前由 NDS 年代跟住玩 3DS， 咁大家都應該有一部噶啦。有啊，係咪先？咁以前不嬲都好開心嘅就係佢一部摺機袋落袋方方便便，跟住攞出嚟打開又靚有兩個 screen 咁玩下，唔錯啊，係咪先？唔錯，幾好噶。咪同埋佢個 3D 咧，即係佢中文譯做裸眼。咩叫裸眼咧？即係你唔需要配備眼鏡，你都可以有 3D 嗰個嘅效果。冇錯啦，咁即係其實 3DS 佢出得又靚啦，咁又好啦，咁但係而家咧佢開個玩笑係咩咧？佢同你出翻個調翻轉倒頭行喎，出個 2DS 即係冇咗 3D 嘅咯。唔係其實咧嗱，本身點解佢出 2DS？ 佢明明已經有 3D 呢個裸眼攞你命3000嘅科技，攞你對眼。雖然對眼真係好攞命，但係咧佢始終係又出得靚啦，價錢其實都係 manageable 嘅，係咪？係咪先？咁但係咧而家咧佢出個 2DS 喎，咁但係出 2DS 都唔緊要，佢原本咧就係諗住咧係平價啲咁樣，平價啲係啦，可以玩翻。幾錢咧？其實咧。幾錢啊？佢所謂嘅平價係其實佢有冇公布過話係大約幾多錢？OK， 係129蚊美金嘅。我一啲都唔平咯，好冇？我想問 3DS 大概幾多錢啊？而家 3DS 100零蚊啦，都係170 under 200係咪？如果大機嘅話 ，XL 嘅話，OK，咁而家咧就即係而家咧就佢調翻轉嚟行，變咗 2DS 咧，佢只係減咗 less than 100蚊，但係咧佢同你開最大嘅玩笑就係佢嗰部摺機，佢而家同你個膠。封實咗，同你黐實咗個膠，意思即係話咧，佢將部 2DS 咧變咗一塊過，就冇得再接啦。OK，係啦，但係成塊咧基本上同你一個 3DS 打開係差唔多咁長，因為同埋佢係斜嘅咯，係啦，同埋差唔多咁厚，即係佢最厚嗰部分咧係同個 3DS 一樣咁厚，係差唔多厚嘅啫，係啊，即係其實同嗰啲而家睇幅相係同啲 pad 差唔多啊，就係啦。細少少，但係佢冇呢個功能喎，佢基本上係一個冇 3D 嘅 3DS。其實我唔係好明咯，你出嗰部 2DS 係冇 3D 嘅 3DS， 咁你 3DS 刪咗個 3D 咪 2DS 咯？冇錯。咁但係貴啊嘛，貴咗幾廿蚊咯。所以其實我一開始已經話係一個玩笑嚟。唔係，佢係諗住出一個廉價嘅 3DS， 咁啊，但係話明廉價，當然係唔可以俾足十足嘅材料你噶啦。咁啊，攞走你個 3D， 攞走你個膠啊，同埋攞走啦埋你個膠。我咪就係想問下個膠又值得幾多錢咧？你唔接得嘅話幾咁唔方便咧？而家佢成版嘢咁樣，唔知點啊？你只要買兩部嘅話，揼埋喺上面，你又可以變咗一個完美嘅正方形咯。咁啊，但係真係好樣衰，唔係講笑。冇錯，所以堅樣衰就係咧，你就千祈唔好 expect 可以擺到落個褲袋度，因為基本上咧，以前你接埋部 3DS 都可以擺個褲袋度，而家冇可能啊！我覺得你應該掛喺條頸度，我諗絕對可以子彈保護到你，唔係講笑。呢部嘢，我覺得會令呢個任天堂公司跌入去萬丈嘅深淵。我係時候應該買股票啦，係咪買佢買孖展嗰啲，買佢跌嗰啲咧？係啦，對沖係嘛？係啊，對沖佢一跌硬啊！呢部嘢一出咗嚟，我覺得。跌硬啊！冇錯，所以買唔買咧就各位聽眾自己啊悉隨尊便啊！咁但係即管我嚟形容下俾你聽，咁咧就10月呢個12號啊，就會喺北美地區發售噶啦。係，你睇下，哇！真係何其你樣衰啊！OK， 好啦，大家講完電子產品又講完悲劇之後，我講下啲生化嘢。哎好啊，難得你自己搵位插。梗係啦，唔係因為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韓國咧最近出咗隻超級病毒，唔係細菌。點樣超級化先？係咪沙士嗰啲先？再誇張啲 ，OK 呢個係由印度傳入去嘅，呢隻嘢咧冇名，叫做 OXA-232 嘅細菌。OK 呢隻超級細菌咧好巴閉噶，佢可以分解啲抗生素。
喂，俾啲反應啊！明唔係明我講咩㗎？唔係大家喺度諗緊究竟分解啲抗生素之後會有啲咩反效果出嚟嘅？咁你抗生素係靠嚟殺細菌㗎嘛，係咪先？佢同你分解啲抗生素，咁你咪即係殺佢唔到咯。哦，佢仲有另一個功能，就可以令到其他細菌都對嗰個抗生素有呢個抗藥性嘅。哇！即係佢將啲嘢 share，大家一齊係啊，好嘢一齊嘅。 protect 俾人哋咁樣。哇！即係我 buff 佢喎。係啊，buff 晒啲菌咁樣咯，仲可以幫你殺咗呢個抗生素。喂，確實係幾超級喎！有呢個功能嘅話。係啊，即係佢而家咧已經有63個人咧喺韓國嗰度咧受到感染㗎啦。其實會唔會死人嘅呢啲？會㗎，咁你醫佢唔到啊嘛，因為你冇嘢可以殺得到佢啊嘛，咁佢咪會令到你病，然後之後你咪死咯。嗱，不如我問下，如果嗱，let's say 我發燒或者係咳嘅，跟住嗰隻嘢即係感染到嗰啲細菌啦，咁我係咪 heal 唔到嘅咧？係啊，咁即係我係會咳死嘅咯，真係。理論上係。哇，好啦，好嘢。唔係，同埋其實上年咧已經有600人咗咧感染咗另一隻超級細菌，呢隻超級細菌叫做抗碳清輝烯類嘅腸桿。係咪粗口嚟㗎？你啱啱唔係噏過粗。你講多次，講多次。唔係慢啲，你慢啲。唔使抗碳清輝烯類。唔係我個識中文嘅，我個識中文嘅嚟。抗碳清輝烯類腸桿菌屬。哦，呢個係一個姓嚟喎，呢個 genus 嚟嘅呢幾個全部都係姓嚟㗎喎。係啊，係愛新覺羅家明啊。唔係呢個其實就已經係好嚴重㗎啦，但係而家仲有一隻更加嚴重啲，係喺印度嗰邊有個員工受咗傷，然後之後再帶咗翻去呢個韓國度，然後之後韓國受到感染。我即係印度傳過去嘅。冇錯。哎呦，喂，咁冇嘅喎，一舐到基本上係死佢喎。係啦，不過呢個亦都帶到一個信息，我想喺度講嘅就係你哋啲人食抗生素嘅時候，你哋啲人難道你唔係咩？我唔係，我食得好準嘅，OK。唔係，難道你唔係人啊？我意思係，我我係人唔係佢一答我，我唔係咁嘛。咩叫人面獸心啊？我就係呢啲啊。唔係我個信息係咧，即係我識到好多人，佢哋食抗生素嘅時候咧，都係唔跟足規矩去食嘅。要有咩規矩咧？最緊要係要食齊咁多日，佢開7日俾你就食齊嗰7日，你唔好好咗之後就唔食。哦，亦都唔好話你無啦啦就走去攞啲抗生素嚟食。我會有啲人突然會㗎，之間有啲口淡朋友淡食粒抗生素先咁㗎。唔係啊，係啲朋友有時話佢自己已經食得唔齊啦，食剩咗幾粒，跟住之後呢，佢又會可能有啲朋友同啲朋友傾偈嘅時候話我唔舒服啊，咁佢又可以懟啲抗生素俾人食，咁啊你咪錯啦。OK，我啱啱想講咧，呢隻病毒咧，嗱，咪有啲人成日話咧，食得抗生素多咧，跟住之後咧就即係你對嗰種病菌已經冇晒藥用嘅嗰種抗生素。你估呢隻菌可唔可以幫你 reset 咗個身體，將以前你留咗底嘅抗生素 reset 翻嘅？洗底啊！洗底啊唔嘛，係其實可以洗底，但係問題係你條命保到嘅話，你要你咪洗底。係啦 Giffen 你唔死嘅時候，你應該可以 reset 咗噶。唔係呢隻病毒有咩病症先睇我頂唔頂得蒲啊嘛？頂得蒲洗下底個問咯嘅。題係，我驚你聽完之後，你唔係洗底，你係淆底啊！唔係，其實你呢種細菌咧，佢因為佢係可以好多種唔同嘅地方可以受到感染噶，你個肺又得，你個尿道又得，你個血又得，你個身體差唔多每一個器官都可以受到感染。咁唔好啦，得啦，我食多啲維他命先。淆底啊，淆底啊，都係唔洗底啊！冇錯，所以真係要食齊啲。喂，其實咧，我有陣時咧睇嗰啲譬如嗰啲文獻啊，或者睇書咧，都有話咧，譬如話而家南北極未暖嘅，嗰啲冰開始融嘅，即係當年啊嗰啲地球突然之間冰封咗嘅時候咧，嗰啲咁樣嘅當時嘅細菌咪冰晒喺嗰嚿大冰裏邊嘅。係㗎。咁如果佢慢慢融下，嗰啲菌會唔會走翻出嚟嘅咧？會有機會㗎。咁其實佢走翻出嚟，我哋冇。對佢我哋唔識佢噶嘛，咁咪唔知點樣對付佢，我哋會唔會死嘅咧？其實，所以我哋咪不停咁樣同呢啲咁嘅嘢喺度爭鬥緊咯。呢個唔係爭鬥喎，呢個係爭鬥啦，呢個長時間嘅戰爭嚟嘅，所有嘅研究員喺度不停咁喺度研究一啲新嘅藥去對抗啲新嘅菌。唔係，我哋而家嗰個做法係，佢有隻新嘅菌出咗嚟，我哋先至再諗解救嘅方法去懟佢嘅啫嘛。係啊，係咪咁樣啊？咁但係佢會唔會譬如，即係我係驚。譬如話溶得七七八八嘅話，嗰啲咪病菌一嘢走幾廿樣出嚟咁樣，我哋會唔會地球可能有1/3嘅人口會因為咁樣而消失呢？咁樣會㗎，呢個曾經試過，已經歷史上已經發生過好多次㗎啦。以前有啲好大嘅疫症都已經死咗差唔多
即係1/3、1/4個國家嘅人咁樣。其實就因為佢啲人可以去啲新嘅地方度去開發，跟住之後又唔知點樣帶啲新嘅菌出嚟，又或者可能係啲冰川溶咗之後又有啲新嘅菌不停咁樣喺度變，咁我哋咪要不停咁樣追上呢個步伐咯。哦，傻！咁其實真係再溶落去嘅話，我哋點樣都係有潛在嘅危險㗎喎。有潛在嘅機會可以晉升咯。晉升咩咧？成仙啊，係咪？唔係晉升入呢個 feel， 然後之後多啲人可以做研究，然後之後喺更加多嘅機會可以揾工啊！我哋諗咗完全第二邊啊，晉升神仙。你哋會唔會拯救呢個世界㗎？會，大鑊！大家諗下，唔係喎，唔多對路啊，靜咗。不過咧，你話咧，因為我哋講嗰啲身體嘢咧，我覺得睇咗條料咧，話咧有科學家話咧，我哋人類咧其實有可能咧，真係喺火星嚟嘅喎。啊，即係我哋可能係火星人嚟嘅喎。即係火星遺留落嚟嘅人，唔係，應該係咁講。啲科學家就話咧，呢一個火星咧，其實咧以前佢咪探測到係有水源嘅，有水源嘅跡象啊。係即係話俾你聽，即係其實嗰度火星以前咧，可能係一個適合生物居住嘅一個地方。係咁佢就話咧，我喺我哋人類，即係唔係我哋而家一粉人咁啊？當我哋仲係嗰啲什麼微細胞啊，嗰啲粒子啊，仲係單細胞嗰陣時，係啦，嗰陣時咧，我哋可能咧就黐住咗喺嗰啲石嗰度咧，隕石啊或者點樣咧，佢一爆咧，我哋就跟隨嗰粒隕石就一齊飆咁樣飛落去地球，喺地球嗰度咧再慢慢咧變到我哋而家咁嘅人咁嘅 OK 樣。喎，完全 make sense 喎我覺得。我想問下咩叫火星啊？ Mars 哦，OK，好。係啊，嗰條朱古力巴，係啊，我哋就喺嗰條朱古力巴度嚟啊！我係嗰陣糖漿，我要做 Snickers。低啦。唔係咯，即係而家有科學家就係話，我哋其實人類有可能係咁樣走過嚟嘅。我哋睇新博士嗰樣，唔係應該唔係啊係啊嘛唔係冇辦法有啲問題啊，即係嗱，譬如你火星嗰度爆炸啦，OK，咁啊炸緊幾嚿石過嚟啦，OK，咁講，OK，咁首先爆嘅時候啲生物應該會死晒啊。係啊，第二樣嘢，唔係你等緊我係啊，係啊，我嘅，即係你要贊同啊嘛，你明唔明？唔係咁唔係你反對都得，但係你都要俾啲意見我，咁唔係啦，係咪先？咁唔係啦，唔係我唔知啊。咁跟住之後佢入地球嘅時候要經過臭氧層噶嘛，係啊咁你見平時啲火箭經過臭氧層會點啊？着晒火咁樣焚晒噶嘛？火箭話明咁你又火箭啦，有點能夠可火啦。以咩咧？你唔可以即係生物唔可以經過咁高溫或者咁高嘅壓力，然後即係入到地球都仲可以生存到咁你㗎。俾唔俾佢喺嗰嚿隕石嘅中間呢？即係佢炸落嚟嘅時候爆，跟住之後先至會有。係啦，佢炸到落嚟嘅隕石粉碎咗，然之後我哋就係其實喺石頭裏邊石罅嗰啲嘅微生物，我哋就喺嗰度慢慢變到而家咁樣咯，都可以咁講嘅，即係 make sense 嘅。唔係我想問，落到地下都會爆噶嘛？係啊，因為個 collision 太大啊嘛。係啊，咁但係嗰陣時就唔會有話啲爆炸嗰啲係純粹嚿石跟住撞嚟砰，然後之後就 physically 裂咗或者散開咗啫嘛。有一個生物上嘅問題，咁我想問下細胞咧，喺現今嘅科學嚟講，細胞係咪可以一遇到高溫係必死嘅，定係會有啲細胞咧係會細胞遇到高溫變大包，係啦變窿包？唔係有㗎，有啲即係古生物啦，OK，佢哋可以承受到點估咩比較優俾個 U 比較高溫。 Yo，I'm sell yo，比較高溫，但係高溫得嚟都可能係即係只不過係100度或者90幾度，並唔可以過到個臭氧層，可能過到幾百度係唔得咯，暫時。差之咩？咁你當年可能就係即係，如果係咁講啊，嘢爆落嚟都黐住幾粒細胞嘅話，呢個地球爆咗好耐啦，或者啲外星人嚟咗好耐啦，所以就係咁啱我哋呢粒唔係懵卵係勁卵嘅咁樣衝咗入嚟咯，勁嘅懵卵啊勁懵嘅卵。Yo。